多謝好多位嘅老師同學俾我哋參與下呢個棉紡嘅大家庭。首先要多謝嘅就係我哋嘅劉傑禪校長，好多謝劉校長俾我哋喺呢個機會度讀書，更加俾我哋發展潛能，讀唔同嘅科，做唔同嘅嘢，例如社長啦、學生會幹事等等。除咗校長之外，仲要多謝徐麗儀副校長。徐麗儀副校長就犀利咯，佢對我哋追功課認真嘅態度實在太勁啦！有一次由班房可以追到入女廁啊！佢為咗我哋嘅成績十分之擔憂，所以佢先會咁做嘅啫。冇錯，徐麗儀副校長呢，就好似我哋嘅媽媽一樣，但係我哋 7A 仲有另一個爸爸嘅。先生，你喺邊啊？哦，唔緊要，佢為我哋班做咗好多嘢，成日照顧好我哋班，就算連校工嗰份佢都親力親為，有次仲整傷埋自己添。多謝你啊，先生。除咗兩位副校之外，當然仲有我哋理科班嘅老師啦。首先嘅係李英陽老師，教我哋物理科嘅。李英陽老師除咗教我哋物理科之外，更加係我哋嘅學生會幹事嘅顧問老師。佢做事認真嘅態度，令到我哋喺今年一年學生會入邊，令到我哋嘅責任感提升咗唔少。多謝李 Sir。除咗李 Sir 之外，仲要多謝嘅就係蔡美優老師。蔡美優老師雖然今日唔喺度，但係佢上個禮拜仍然喺度啊！上個禮拜佢雖然羅妹整親，但係佢都照翻嚟同我哋做 TAS， 為我哋嘅 A Level 而努力。多謝 Miss Choi。仲有就係代課嘅劉 Sir。劉 Sir 雖然教我哋唔係好耐，只係代課嘅短短時期，不過一日為師，終生為師。多謝你，劉 Sir。當然仲有教我哋純粹數學科嘅陳日文老師啦，仲有教我哋電腦應用科嘅周志陽老師啦。其實我哋修讀呢兩科嘅同學呢，最多都只係得5位嘅啫，但係呢兩位老師都好積極咁教我哋啦。除咗上堂嘅時候教咗我哋好多嘢，佢哋落咗堂嘅時候都做好準備嘅功夫啦。所以我哋真係好多謝呢兩位老師。仲有教我哋體育科嘅蘇家輝老師啦。阿蘇 Sir 佢呢，俾好多練習唔同嘅類型嘅活動俾我哋啦，例如高爾夫球啊、跆拳道呢啲咁樣，我哋真係好多謝呢位老師㗎。Testing. Mr. Steve, our school math teacher, who teaches us English speaking. Yeah, Steve. Hey, thanks for your guidance. 跟住多謝嘅係何偉權老師。眾所周知，你係一個大好人。我見到你何 Sir， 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點解呢？你可以 keep 到咁後生嘅？喂，如果你教埋我呢個必殺技嘅話呢，咁你一個好 perfect 嘅老師啊！多謝你。仲有一樣，我哋放假之後就交晒功課俾你噶啦。係冇錯到 Miss Wan， 但係喺呢度我想用多少少時間去多謝另外一班人，大家唔介意 over time 幾分鐘好嘛？不過唔緊要啦，個麥喺我手上，係咪啊？冇錯啊！我都唔記得咗要呢個臨場加落去噶。其實我想多謝嘅係今次我哋班負責搞呢個識別會嘅負責同學許曉明同學，佢花咗好多時間去排我哋咁嘅排到成個咁嘅溫單。另外多謝家俊李家俊同學，你大家見到有咁好嘅 PowerPoint， 佢捱咗幾晚通宵噶啦，唔係通宵，每晚做到3點幾啦，但係我唔知幾點開始做。咁我亦都多謝排練樂器嘅同學啦，佢哋由0開始 start from zero 咁樣喺度練。亦都多謝各位準時嚟練嘅同學，因為我最唔準時。多謝各位。多謝袁同學，因為呢 part 係新插落去嘅。咁當然多謝我哋另一位幕後班主任頭先提過嘅尹作英老師 Miss Wan。Miss Wan， 我哋教我哋會計科嘅老師，記得上年你係我哋班主任嘅時候，你日日追收我哋回條。
唔好意思，但係今年我哋大個仔啦，我哋交晒啦，多謝你 Miss Wan。我哋亦都知道你係一個好叻、好盡責，我都唔記得咗想講啲乜，太緊張。總之多謝你啊 Miss Wan。最後要多謝嘅，仲使講咩？就交我哋嘅林振邦老師啦。唔好睇林 Sir， 雖然平時笑騎騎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嘢做噶。無論教學行政上邊都好多嘢做。有時佢成日同我哋講，做過嘅嘢唔需要俾人知道。我哋呢年裏邊學過好多嘢啊！多謝你 Stephen。有冇嘢想同我哋講翻兩句啊？